今日咧同大家講下油。其實咧好嘅油咧就離唔開咧用橄欖油噶啦。咁咧嗱，呢度有幾句字咧，大家可以念下佢，你就知道啦。開咗個油唔好超過半年啦。橄欖油咧精煉嘅就可以炒菜用嘅。咁初榨嘅就愛嚟涼拌啦。大家都好容易就明白啦。咁油咧，如果咧一般嘅冷壓嘅初榨油咧，就唔好愛嚟爆炒啦。高溫爆炒或者係煎炸咧，都係令到啲油咧會改變。咁注意咧就要少食啦，因為反覆煎炸嘅油咧就會產生一啲反式嘅脂肪啦，對身體咧造成慢性嘅炎症啦。咁呢啲咧無菌嘅炎症咧，其實咧就唔關事咧你其他嘅問題嘅，關鍵係你用嘅油過度嘅高溫超過佢嘅煙點嘅煎炸，而導致咧產生。咁所以咧我哋要避免高溫嘅煎炸啦，少啲去食啦。譬如好似有時咧，我哋一班人去食，大家都好鍾意食嘅煎堆油炸嘅嗱，其實咧西多士都係用油炸出嚟嘅喎。咁但係佢真係好好食㗎嘛，雖然有啲邪惡，係咪？咁我通常咧一班朋友叫一份，一人食一嚿，頂多一嚿起兩嚿紙咧。而你又唔係經常咧，咁間中都無妨嘅。例如菠蘿油呢啲都係不可不食，亦不可多食。總言之咧，就唔好話日日去餐餐去都係奶茶加個菠蘿油，咁你遲早出事啦。你啲血管你身體嘅氧化嘅程度咧就會倍增噶啦。咁跟住咧就俾翻個合格嘅橄欖油嘅必須標準俾大家。呢兩個號碼，咁你哋咧睇翻個樽嗰度，如果有標注嘅咧，就説明咧呢啲橄欖油咧係合格噶啦。咁再沉氣啲講一下啦。如果係低溫壓榨嘅咧，就可以冷食，就咁飲，加檸檬汁嚟軟化血管，都係好好嘅。咁但係咧，如果你話我愛嚟煮餸嘅，你就要買精煉嘅啦。咁精煉嘅橄欖油咧，通常咧都唔係用啲最靚嘅橄欖啦，所以佢需要脫色、脫味、除臭。咁但係咧，佢嘅煙點係高嘅，亦都真係可以愛嚟炒菜用。通常咧你唔係經常炒菜㗎啦，咁你偶爾咧真係要食炒菜高溫咁煙點高嘅咧，咁你就要用精煉嘅橄欖油，但係盡量都少用啦。如果能夠將啲菜瓜肉灼熟咗之後，再淋呢個低溫壓榨嘅橄欖油咧，呢個食法就係最健康嘅。適合嗰啲咧心腦血管已經開始有問題經常中風輕微中風或者有好多身體嘅呢度痛嗰度痛咁就最好就係用呢個方法去食啦。咁其實咧，聖經咧唯一介紹嘅油啦，就係橄欖油㗎。油咧對我哋身體都好重要。咁樣咧如果一般精煉嘅橄欖油都唔係好貴嘅，佢就可以愛嚟炒菜用啦，佢煙點高啦。低溫壓榨嘅橄欖油咧，佢係幫助你即係有食療作用嘅，佢係可以軟化血管啦，防止心腦血管問題啦，防止你身體嘅氧化啦，咁係有一個食療嘅作用嘅。咁佢就當然係比較貴啦。
咁但係呢，佢係值得嘅，因為你唔需要食好多嘅，每日2茶匙就夠噶啦。咁樣你一個月計起上嚟呢，都唔係好貴嘅啫。你要大量去飲佢食，佢梗係貴啦。咁但係佢係你要照顧身體呢，係要潛移默化，日日咁樣慢慢咁去照顧嘅，唔係叫你一下呢，就覺得佢好啦，就大量飲大量食。講你又唔知道啊，原來呢，當我哋油用得好，用得正確呢，都可以令到我哋嘅身體抗氧化，從而呢令到呢改善我哋嘅心腦血管嘅。咁當然啦，呢個嘅方法呢，係好少人去留意啊，好多人都會覺得，見到支油咁貴就唔敢買啦，亦都唔知道點樣用，亂咁用愛嚟擠落去鑊度煮剩咁就嘥咗支油啦。咁所以記住啦，精煉橄欖油同低溫初榨呢係個用法唔同，但係佢個標準號都係一樣嘅，大家呢可以根據佢嘅標準號呢，你就買到正式嘅天然嘅橄欖油啦。只不過佢製作過程唔同，就有唔同嘅效果。咁大家有唔明嘅呢，都歡迎呢係留言去問啦。亦都歡迎你哋呢將呢條片呢係分享俾朋友，同埋呢留言點讚，去支持我嗰個嘅動力啦。你哋嘅點讚係會增加我嘅動力㗎。